好，跟住去到第六條嘅題目啊。OK，咁啊1994年嘅 MC 35條，咁啊都係好後邊嘅題目嚟噶啦。咁所以就冇咁直觀噶啦啲答案啦。OK，咁佢嗌我哋因式分解啊，blah blah blah 咁啊呢個啦嚇。OK，我哋因式分解藍色呢抽嘢咁啊。咁啊佢A B C D E 問下佢邊個答案，你因式分解完之後嗰個樣啦。咁即係其實一定係兩個 bracket 乘埋噶啦，或者三個 bracket 乘埋啦。咁我哋嚟到望咗抄字題目先。好啦，咁啊，呢一度我估呢就會係抽個符號啦，會玩嚇。OK，咁我哋先望前面呢啲嘢先。OK，先望前面呢啲粉紅色嘅東西先嚇。好，呢一解係咩㗎？呢一解 A 二次減二 AB 加 B 二次啊。咁所以其實就會 A 減 B 嘅二次啦。OK，粉紅色變咗身啦，得唔得？好，跟住我哋望下藍色先。好，藍色點變身呢？佢咁藍色變唔到嘅喎。你見到呢？你望嗱，我就咁照抄先啦。你就咁望呢，冇嘢玩啊，同前面見唔見到啊？因為點解啊？前面係 A 減 B，你呢度係負 A 加 B，冇嘢玩。爭啲咩啊？爭個符號。OK，咩叫爭個符號啊？唔知，好簡單嘅啫。OK，我喺負 A 加 B 入邊抽個負一出嚟，抽個符號出嚟啊，即係叫做負一，即係抽個符號啦。抽個符號出嚟之後，剩低個正 A 啦。好，正 B 抽完個符號出嚟，剩翻個負 B，係咪咁樣？咁即係藍色變身到咗個嘞噃。OK，咁你會見到啦，呢一度有啲嘢可以睇到噃。呢個係咪一樣啊？OK，波浪咗嘅紫色一樣，咁即係佢抽個 A 減 B 出嚟啦。前面抽完 A 減 B，剩低一個 A 減 B，因為原本兩個 A 減 B 噶嘛。OK，A 減 B 二次啊嘛。好，後邊抽咗，剩翻個一啊，剩翻個一啊，唔係冇嘢噶，唔係零啊，係一啊，得唔得？做完咯，咁就咁望下邊個答案似啊？減 B 咁 A 咯，OK，得唔得？就咁啦。